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介紹一個 Sam Holly 嘅鬼口水，佢係一個朱古力鬼口水。佢嘅味道係一個好濃郁，成朱古力味嘅感覺。佢好靚嘅杯，仲有封面先。一盒朱古力 Sam Holly 嘅。即係好似一個棉花糖同埋朱古力一個味道嚟嘅。呢個真係超好玩。佢呢個喺西九龍度買嘅個 Sam， 好重嘅棉花糖味。下一個片段呢，我哋會介紹嗰個牌子嘅鬼口水。好耐唔喺度拍片啦，我之前喺小紅書度拍片。今日嘅片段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！記得玩呢個，拜拜。